18樓 C 座。編劇邱思圖，監製陳聰。假期旺丁不旺財，係由金剛、朱雪梅、陳慕賢、李錦、殷琪、陳聰聯合播出。最後倒數啦，5、4、3、2、1，哎呀，搞掂，yes， 中啦！喂，你做咩？啊？你買波定買馬？哎呀，長嫂啊，你估我係的士高咩？我上日本嗰個拍賣網啊，終於咧俾我拍到一盞燈啦，連埋運費咧成300幾蚊港紙噶。哇！買盞燈咩燈嚟噶？咁巴閉嘅？係咪阿拉丁神燈啊？哎呀，長嫂啊，唔好搞爛 get 住啊！嗱，我之前講過噶嘛，我依家兼職咧幫人做模型嘅代工，咁啊有個客咧想喺機械人對眼上面咧裝翻盞綠色嘅燈。之但係咧喺網上邊咧咩顏色都有啊，唯獨是係冇綠色燈，缺晒貨。哇，我好辛苦啊，頭先先逼到一盞翻嚟咋。你懵咗咩？既然材料成本買貴咗咯，咁咪叫個客加錢咯。加錢係一定噶啦，但係最重要嘅咧就係盞燈咧，依家俾我逼到翻嚟啊嘛。廢青啊，呢盞咁嘅玩具燈，手指公咁細，就要成300幾，你有冇俾人搵笨過？物以罕為貴啊，紅姐，你識咩啊？係咁上下價錢噶啦。正蠢豬啊！咩啊？我啱啱啊上咗淘寶網啊，見到同一款嘅燈啊，只不過係賣10蚊一盞咋，唔計運費啊，平咗30倍啊！哇，有冇咁誇張啊？差咁遠？哎呀，長嫂啊，呢個紅姐咩都唔識噶，咩唔識啊？你咪聽佢亂噏啦。嗱，我啱啱逼到嗰件呢，原廠正貨嚟噶。紅姐，你嗰啲咩啊？10蚊一件嗰啲，擺明係雜乜貨啦。以結果為目標啊，盞燈開得咁咪得咯。橫掂你幫個客砌完嗰隻嘢，人哋都係用嚟擺嘅啫嘛。就算你用嘅係雜乜貨啊，佢都唔知啦。阿紅咁又唔得喎。做生意咧應該要老老實實啊嘛。萬一俾人拆穿咗，誠信都冇埋，咁啊以後乜都冇得撈啦。肥佬講得啱啊！仲有啊，紅姐啊，你望清楚啊！咩啊？原裝正貨同雜乜貨嘅用料啊唔同噶。仲有啊，個開關掣都係完全唔同噶。即係咁，雜乜貨咧就係雜乜貨，質素係差啲嘅喎。今次我係撐你啊，輝仔。肥佬識貨啊！你哋周記打開門做生意啊，都唔會求其用啲雜乜貨嘅材料啊去沖金牌咖啡啦。梗係啦，使乜講啊？真係。廢青啊，你嗰啲係玩具嚟嘅咋，用雜乜貨咁係點？計我話咧，最緊要係實用。其實出邊啊有好多所謂原廠正貨嘅玩具啊，都係中國製造嘅咋。你嗰啲所謂模型，通通都係用塑膠啤出嚟嘅，邊值錢啊？哎呀，紅姐，值錢在個設計啊嘛。嗱，如果淨係計成本嘅話，啲波鞋啊、時裝啊，包括紅姐你手上嗰個手袋啊，其實又真係冇一件值錢嘅喎。好簡單嘅啫。我周紅去 shopping 咧，只有一個宗旨，就係有得揀咧，就一定要揀最平嗰件，千祈唔好嘥埋啲冤枉錢。咁你呢個諗法又冇錯嘅。嗱，就好似啲人一到長假期啊，就會飛去日本啊、台灣啊、泰國 shopping 同食嘢咁。個原因啊，你知我知，係人都知啦。哎呀，我未去過喎，我唔知喎。一個字講晒，平咯。平喎，阿妹啊，我知道你好中意去日本，做人呢唔好咁偏見啊。去日本食魚生啊、壽司嗰啲呢係平，只不過買嘢又未必係你想象中咁平噶喎。咁啊都要視乎你去邊個地方 shopping 啫。
如果你係去嗰啲名店買手袋嘅，哎呀，全世界都冇得平噶啦。你仲可講？上次我嘅姊妹啊，帶住2個細路啊，去日本啲主題公園度玩啊！哇，裏邊啲嘢樣樣都貴啊，玩到你窮啊！哎呀，阿紅姐，你真係識得開玩笑啊！真係咩啊？全世界嘅主題公園啊，都係高消費嘅地方嚟啊嘛！就算行入去食件炸雞、飲杯汽水啊，都貴過人嘅。咪就係咯。咁啊，唔好講到香港啲主題公園咧，免費入場咁。點止入場費貴啊？買紀念品啊，仲離譜啊！我姊妹嗰2個仔仔啊，好中意打機噶嘛，特別咧係中意打嗰隻孖佬兄弟。咁佢哋臨走之前啊，本來係打算咧買主角嗰2頂帽俾2個細路，等佢哋開心下嘅。哇！點知睇下個價錢牌，犀利咯！2頂咁嘅爛鬼帽啊，加埋要成萬幾yen啊！哎呀，紅姐啊，好心你嗰個姊妹啊，咪咁 cheap 啦！咩啊？喂，入得場玩啊，分分鐘都使咗成幾萬yen啦，已經，咁咪唔爭在嗰少少啦，係嘛？問題係唔值啊嘛！你個廢青啦，我姊妹就整啦，即刻就等低，打開個 app 啦，上網淘下。原來加埋50蚊啊，都唔使啊買到啦，仲包埋送貨添啊，咁啊搞掂。哎呀，紅姐啊，做埋啲咁 cheap 嘅嘢啊，好心你咪咁大聲講出嚟啦。cheap 咩 cheap 啫嗬？咁使錢啊，要使得精明先係噶嘛。明明上網啊都可以淘到翻嚟嘅嘢，俾得10倍價錢去買，有冇咁蠢啊？我真係唔信完全冇分別咯。嗱，斷估淨係個招牌啊，都已經唔同啦，係嘛？嗰啲細路啊，點識分喎？就咁望落去啊，根本係冇分別，點解仲要嘥呢啲錢喎？阿紅，使錢呢，應使係則使係啱嘅，不過有時做人呢，又要公道啲噃，千祈唔好寬己嚴人，雙重標準。就好似你手上嗰個包包咁啊！喂，斷估唔會係網上淘翻嚟嗰啲雜嘜吧？係咪啊？哥哥啊，梗係唔係雜嘜啦！咁啊係咯。我呢個包包啊，係半年前啊排隊買翻嚟噶，1萬蚊一個噶。只不過我就咁睇個外表咧，我又睇唔出1萬蚊嘅包包咧，同嗰啲雜嘜貨有乜分別喎又？哎呀，梗係唔同啦！我呢個原廠正貨包包啊，有埋原廠 number 同埋證書噶。哎喲，俾你睇下啦，真係有噶。但係對我呢啲粗人嚟講咧，我真係唔識分噶嘛。唔通我又會話你啊，使埋啲冤枉錢，有雜嘜貨唔買，竟然走去買1萬蚊嘅包包正貨咩？真係啊！認一認啊，肥佬講得好啊！開工啦，終於都開工啦！哇，大編輯，喂，你係咪放假放懵咗啊？乜你唔係開工大吉咗好多日噶啦咩？內地股市尋日先至開市咋，商界有好多人啊，都尋日先至正式開工啊咋。咁呢個係真啊！上個禮拜冇北水啊嘛，雖然個港股咧叫做連升咗3日啦，不過啲成交量啊真係好奀啊！同埋仲有咧，農曆新年假期完咗啦嘛，出入境人數嘅成績表亦都陸續出爐啦。各自有各自嘅解讀啦，各有各忙啦啊！係咩？係我又唔覺得今次假期有好多遊客喎。阿長嫂，你睇唔到啫，唔代表冇噶。今年內地春節黃金周假期啦吓，大約有125萬內地旅客人次訪港啊，超過2018年嘅農曆新年水平喎。哇！係真唔係噶？睇落條街啊，真係唔覺咁噶喎。大心，新聞都有報道啦。嗰啲遊客話今年使錢啊手緊咗，望落條街度咪冇咁多遊客買嘢咯。喂，完完全全啦，係旺丁不旺財啊嘛。嗱，老周，其實另有一個原因嘅，就係而家嘅香港未必留得到旅客喺度過夜噃。咁嗰陣有24小時通關喎。喂，呢個都預咗啦，係嘛？唔使再搵藉口啦。
老老實實啦，香港到底有啲乜嘢特色嘅手信值得啲旅客去買噶？哎呀，咁啊手袋啦，金器啦，仲有買藥啦，嗰啲旅客來來去都係買呢啲嘢噶啦。而家要買高檔嘢啊，都唔一定要走落嚟香港買啦。哎呀，唔通真係叫啲遊客啊去行女人街咩？哎呀，咁而家女人街好失禮咩？我冇話失禮啊。咁唔行女人街，都可以行下廟街啊咁啫，夠晒繽紛喎。真係激死人啊！你真係啊，講極你都唔明白。我頭先都講咗啦，上網可以淘翻嚟嘅嘢，根本就冇必要花咁貴嘅錢去買嘅。喺女人街買到嘅嘢，幾乎樣樣都可以淘到翻嚟噶啦。呢啲說話唔係我講嘅，係我啲姊妹講嘅。啲女人街幾廿年來都係賣呢啲嘢噶啦。而家就係話俾你哋啲香港人知，啲旅客咧已經行到可悶啦。早幾日新聞咧訪問過啲內地嘅旅客，人哋話香港啊三觀有問題啊。三觀咧就係世界觀、價值觀同埋人生觀啊。話香港除咗呢個麥理浩徑之外，就冇乜地方可去啦。嗱，香港嘅購物狀況呢，冇以前咁熾熱，其實都有好多因素嘅。因為內地有海南島啊嘛，有地方提供10萬蚊嘅免稅額喎。今年內地啊，亦都跟其他國家，包括馬來西亞啦、新加坡啦、南韓啦，有免簽證，內地遊客自然多咗好多選擇噶啦，係嘛？咁咪即係話香港嘅競爭力唔夠咯？咁既然冇咩好嘢玩啦，咁啊唔會有咁多人入境噶啦。總之對好多內地旅客嚟講呢，香港已經冇咗以前令人消費嗰種吸引力噶啦。唔止旅客，就連香港人啊都要北上消費啦。今年有唔少人啊仲組團啊去國內嘅超級市場嗰度團購添啊。喂，紅姐啊，你講嗰啲超級市場呢，聽講買嘢好容易中伏噶喎。係啊，網上呢仲有個超市中伏群組，有成幾千人加入噶。喂，咁買咩中伏先？不過呢話時話啊，我就成日覺得呢，喺超級市場嗰啲網購食物呢係好唔穩陣啊。嗱，最經典嘅中伏例子呢，唔係買食物，係買麻雀啊！即係我哋開台打嗰啲麻雀啊！係啊，長草。嗱，話說呢，有間超級市場啊，前排就賣一款卡通角色嘅麻雀，今日有好多香港人搶購啦。點知啊，大家高高興興開台嗰陣，先發現副麻雀呢，有5隻6萬，3隻7萬啊！撞鬼啊！點解咁多噶？咁點打？咪就係咯，後尾先至發現啊，中伏嘅唔係個別事件，有啲買家咧就發現副麻雀有2排童子，但係就唔見晒啲萬子，亦都唔知點解咧出錯啲牌啊，通常都係同萬子有關嘅。嘥氣啦！總之咪又係打唔成。喂，咁不如索性咧喺網上開多個群組，加入之後咧就可以咧同其他嘅苦主一齊交換麻雀，少咁就7萬啊嘛，搵人嚟換咗7萬，咁又得唔得先？哎呀，唔好玩啦，哥哥。咪點啊？副牌係有問題嘅，咪退貨咯。但問題就係，好多人呢都係搵人代購去北上買嘢，搞退貨手續就變到好麻煩，搞到好多人嗌晒救命啊！嗱，一分錢一分貨咧就係咁噶咯。咁係因為你係悲觀，睇唔到國內超級市場嘅好處啫。香港人啊，上到去上邊嘅超級市場啊，好多都讚啊，話有規模啊，所有貨品啊冧到成座山咁高啊，可壯觀宏偉啊！呢啲嘢香港有冇先吓？咁係因為你悲觀，睇唔到嚟香港購物嘅好處啫。係嗱，講翻我最熟嗰範啦，講玩具啊！我啲玩具鋪嘅朋友話咧，每逢長假期啊，都有好多遊客專登嚟香港掃模型啊、掃玩具咁噶。你哋知唔知點解啊？會唔會係因為夠平啊？我聽朋友講咧，喺香港買玩具有時仲平過喺日本買噶。
正啦，尾啊識啲嘢啦。係嘛？香港嘅玩具店呢，之所以吸引到遊客呢，除咗價錢平之外，就係貨真價實啦。唉，最緊要啊，好少出蠱惑啊嘛。所以我頭先咪講咗咯，做生意一定要老老實實，保住個信譽咧係好緊要噶嘛。經濟環境唔好咯，少咗人消費，好平常噶咋，捱得過就一定會賺翻嚟嘅。之但係信譽冇咗啊，就算你識做翻幾多嘢啊，都一樣補唔翻噶。嗱，你哋聽我講下，係點樣？你哋唔好話我潑冷水啊！連報紙呢度都咁樣寫啊！嗱，聽我讀咯吓。今年農曆新年長假期，香港人到訪澳門總共有22萬人次，其中呢係以年初三為高峰期，咁就證明啊，澳門吸引力唔會差得過香港啦。係咩？我冇過大海都好多年咯，嗰啲人過大海都係為咗入賭場嘅啫。係長嫂未必噶，澳門一早已經轉咗型噶啦。除咗有賭場之外咧，好多酒店啊，仲落足重本，整到金碧輝煌添啊！又或者整到好似有歐陸風情，好適合一家大細去玩噶，好受歡迎噶，你知唔知啊？冇錯啦，去旅行啊，最緊要係有地方打卡啫。有得影下倫敦巴士巴黎鐵塔，呢啲遊客最中意噶咯。係，不過呢，我硬係覺得要將咁多元素撈埋一齊，我又覺得未必好夾咯。你唔 buy 啫，啲遊客 buy 咪得咯。如果你要我揀呢，我就寧願去澳門睇夜景咯。哎呀，去中環睇個心心都得噶嘛。哎呀，但係嗰個心心咧，咁都要使700幾萬喎。哎呀，仲要用公帑添，聽完啊，我都覺得離晒譜啊。咁又唔使踩到一文不值嘅。嗱，如果你夜晚去睇嗰個心心，配合埋中環附近嘅燈飾，咁成個景觀都唔錯，都值得打張卡嘅。哎呀，但係咁使唔使幾百萬咁貴啊？咪就係呢啲嘢啊，喺網上淘都有啦。聽講話100幾蚊就有啦。哇！喂，阿紅啊，我頭先提醒過你噶啦，咩啊？咪喐啲就話呢樣嘢就可以喺網上淘翻嚟啦。喂，當你每次都用呢個標準去衡量每一件事會變得冇意義啊。係啊，700幾萬。擺個心心喺嗰度喎，哎呀，係公帑嚟噶嘛？咁啊係咯，700幾萬喎，我骨都赤埋啦，真係。你細心諗下，每逢過年過節，香港商場嘅燈飾擺設幾乎每一件都可以喺網上淘翻嚟。係咯，係咪咁就要全盤否定晒人哋嘅設計同埋心思先？喂，仲有之前嚟過香港嘅巨型黃膠鴨咧，夠一樣可以喺網上淘翻嚟啦！嗰陣時你哋又唔講，唔係啩？黃膠鴨仔好高噶喎，有幾高先？20米夠唔夠高啊？喺網上淘翻嚟嘅都係兩皮幾嘢咋。當時咪一樣睇到啲人咿哇鬼叫，從來冇人質疑過佢嘅來源喎。哎呀，老周。咁係因為今次係用公帑啊嘛，仲要打算動用盛事基金添，市民咪有咁大反應咯。我明白，但係唔該你啲人呢，咪淨係睇表面，喐啲就話呢啲嘢可以喺網上呢就可以買得到先得噶。當你哋有咗呢套咁嘅思維呢，香港嘅藝術、文化、創意就唔使再玩噶啦。哇！真係鼓勵唔到喎，肥佬，你都咁有文化修養啊吓！冇噶，嗱就好似個周記金牌咖啡啫嘛。雖然表面呢係一杯普普通通嘅一杯咖啡，但係喺我背後呢花咗好多時間心機，唔係單純用成本價就可以反映出嚟噶。
18樓先導之假期旺丁不旺財，經已播放完畢。龍881尋龍，恭喜你！我係福宇，我最中意嘅龍係 Toy Story 裏面嘅泡泡龍，因為佢睇落係咁多玩具入面最可怕嘅暴龍，但係其實佢係最可愛、最無害嘅。仲有佢喺電影入面最後仲打敗咗索克天王添。新一年龍年，祝大家人見人愛。1點